Hello，大家好，咁我今日想同大家 sell 翻啲 Squishy 啦，咁就係之前都係 sell 翻啲舊貨嘅啫，咁但係就整理好啲價錢啦，咁同埋都 pack 翻好晒㗎啦，咁就冇錯啦。咁我可能等你哋清晒啲 Squishy，即係真係清咗好多啦，咁就應該即係睇情況啦，咁可能會做格仔，咁我都未知啦，咁就睇情況嘅啫，係啦，咁就講翻啲買家須知先啦。咁就嚴禁棄單啦，嘅棄單公開個人資料，記實不負責任啦。咁郵費收4至5蚊啦。咁我講包郵嗰啲就唔使㗎啦。咁但係即係通常都係 Squishy 就郵費4至5蚊咯。咁你買咩 MT 啊嗰啲就唔會咁貴㗎啦。好貨只可以好5日啦，5日之內寄錢啦，寄錢要拍片啦。唔做上起生意嘅不可以議價退貨啦，買滿75蚊有 extra。有時認唔到機啦，咁我1個星期之內一定會認到你機嘅。咁如果真係認唔到嘅話咧，就唔好意思啦，咁不過我就一定唔會棄 sale 嘅，係啦，咁郵寄咧就有風險啦，買家要承擔翻風險啦，咁面交只可以西鐵線同埋輕鐵線嘅，咁美孚線就寫錯嘅。咁呢度就係我嘅 WhatsApp 啦、Line 同埋 IG Shop 嘅，咁請主動 WhatsApp Line 同埋 Direct 啦，咁我就會擺翻喺下邊個 description box 度啦。咁因為我今日有少少病啦、鼻塞啦，咁所以我啲聲有啲沙，係啦，咁我而家就開始 sell 啦。首先我想 sell 翻啲士多啤梨嘅 Squishy 啦，咁都好 soft Squishy 嘅，係啦，咁就有條 crest 啦，咁喺度咧有條好細嘅 crest 喺側邊呢個位，咁睇唔清嘅話就 WhatsApp show 啦，即係好細條嘅，即係翻10蚊包郵啦，咁有 sprinkles 嘅 siphon strap 啦，咁我見有啲人係 sell 18蚊啊、17蚊咁樣，勁貴咯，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Toast Squishy 咧，咁有少少污糟 no crest no defect 啦，好 soft Squishy， 收翻10蚊嘅，即係佢呢個位有啲污糟。咁然之後有呢一隻貓印嘅 Squishy 啦，咁就好 soft 嘅。咁咧就有 siphon strap 啦，收翻15蚊包郵嘅，no crest no defect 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 Cake Roll 嘅 Squishy 啦，咁就收翻15蚊啦，咁就有 crest defect 同埋有污糟嘅，之後呢個位有 defect 啦，有 crest 啦，有 license 嘅 Disney license 啦，但係你應該睇唔到，係咁嘅污糟啦，係啦，咁而家 sell 翻15蚊嘅，sell 翻15蚊。咁然之後咧就呢一隻嘅派抽，咁係好多 crest 同埋 defect 㗎啦，咁就15蚊啦，咁就有 crest 有 defect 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嘅 Panda 燈啦，咁就中 size 嘅，咁15蚊啦，包郵嘅，no crest no defect 啦，好 soft 啦，都 OK Squishy 嘅 siphon strap 啦，係啦。咁咧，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嘅Alamati 橋嘅 Churros 啦，咁就55蚊包郵嘅，咁有 crest 嘅，係啦，咁 crest 都係好少，即係入邊嗰啲咧，見唔見到有啲窿窿？其實嗰啲嘢就唔算 crest 嘅啦，係好似 air bubble 嗰啲嘢啦。咁好 soft Squishy 啦，有 ball chain 啦、paper tag 啦、warning sticker、original package 嗰啲啦，咁有 license 嘅，好 soft Squishy 啦。咁你想睇 crest 咁我就 WhatsApp show 好少嘅，真係好少啦，55蚊包郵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嘅 Squishy set 啦，咁呢一個咧就 sell 翻30蚊包郵，咁有 crest 同埋 defect 嘅，咁呢一個就 no crest no defect 啦。呢一個咧就有個 defect 嘅，側邊呢個位，即係呢個紅色呢條線有個 defect 啦。再加呢個士多啤梨咧，就頭先另外一隻咧，即係一模一樣嘅，都係呢個位有 crest 啦，得呢個位有 crest 嘅啫。係啦，咁就 sell 翻30蚊包郵，真係勁平勁抵咯。係啦，咁呢個有 ball chain 啦。咁然之後咧就有一隻嘅 cream puff 啦，咁就 sell 翻30蚊包郵嘅，咁有甩皮啦，有 crest 同埋 defect 嘅，30蚊包郵。甩皮啦，咁呢啲位啦 crest 同 defect 都係呢啲位嘅啫。defect 都好少咯，ball chain啦，收翻30蚊包郵嘅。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嘅Redo 嘅包啦，咁就係15蚊包郵咧，係爆 crest 爆 defect 嘅，好多 defect 啦，咁後面都有 crest 啦，
因為佢勁大個啦，咁我嗰啲封口袋咧塞唔落啦，咁我就揾咗個好大嘅貼袋包住佢。好收好 squishy 嘅，即係翻15蚊包郵嗰隻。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嘅東德啦，好收好 squishy 嘅。咁就有 7 strap 啦，咁就寫翻10蚊包郵嘅 ，no crash no defect。咁然之後咧就有一隻 bagel 嘅 squishy 啦，好收好 squishy 嘅。tag 啦，咁寫翻佢50蚊包郵嘅，50蚊包郵 no crash no defect 啦。咁咧然之後就有呢一隻嘅 chocolate toast 啦，咁就收翻20蚊包郵 no crash no defect， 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呢隻就係 squishy 到爆炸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有一隻 Hello Kitty 嘅 headband 啦，咁就收翻10蚊包郵啦 no crash no defect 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勁好黏嘅呢隻。咁然之後咧就有一隻嘅 Bear School 啦 ，cupcake 啦，咁就有個 tag 啦，收翻50蚊包郵嘅，有粒皮，係 no crash no defect，咁就係呢一個位啦，呢啲，同埋呢個位啦，好舒服 squishy 啦，收翻50蚊包郵嘅，係啦。咁然之後有隻牛奶紅嘅 pancake 啦，咁開咗個 package 嘅。係啦，依家收翻25蚊包郵啦，咁有 crest 同埋餅嘅，咁 show 一 show 俾你睇啦，呢啲位啦，呢啲啦，後邊啦，同埋前面嘅，咁個鼻真係好實啦，咁真係好對唔住啦，係把聲有啲沙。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嘅 Taiki fish 啦，咁就好 soft squishy 啦，就好多 crest 嘅。咁就有個 tag 啦、波青啦、original package 嘅，咁收翻10蚊包郵嘅。睇唔清喎，呢啲全部都係 WhatsApp show 啦。咁然之後就有呢一隻燒餅 crank squishy 啦，咁咪爆 crest 㗎啦，有 defect 有波青嘅，好 soft 啦 ，crack 到嘅。咁收翻10蚊包郵嘅，咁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貓貓嘅 squishy 啦，有 crest 嘅 crest 啦，收翻5蚊啦，冇咗個 7 strap， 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嘅squishy 福包啦，咁50蚊包郵，咁 wear squishy 有一隻啦，non wear squishy 有一隻啦，咁50蚊嘅啫，好 squishy 嘅咯。好 squishy 嘅啦，咁都收翻50蚊包郵嗰隻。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隻Line Friends 嘅 brown 啦，咁就有個 tag 啦 ，open tag 啦，呢個 7 strap 同埋 ball chain 嘅，咁就 fit 嘅呢隻，咁就好 hard，即係有啲 hard 咯。收翻20蚊嘅啫，有 license 嘅 ，no crash no defect 啦。咁最後咧就想 sell 翻呢一隻肥貓 crack squishy 啦，咁好 soft 嘅。咁就 crack 到㗎啦，咁就有一個 air bubble 好細個啦，耳仔嗰個位，有 license 啦，sell 翻25蚊包郵 ，no crash no defect 嘅，係啦，咁有 7 strap license 啦，咁係啦，係啦，咁今次咧就係 sell 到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呢段 video 啦，咁同埋係啦，咁請主動 WhatsApp Line 同埋 Direct 啦，咁你如果係留 comments 嘅話咧，咁喺 YouTube 咧我應該都要好耐之後先睇到㗎啦，係啦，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幫我清晒呢一堆嘅 squishy，仲有其他嘅，咁我遲啲就會 sell 啦，係啦，咁就咁啦，希望大家 like 呢段 video 同埋幫我清貨啦，拜拜。